今日分享呢個餸咧，保證你食到舐舐脷啊！馬蹄煎肉餅啊，加埋炒過蘿蔔乾一齊撈飯，保證你3碗都唔夠食啊！收藏好啦。肉餅就肯定係住家餸嘅最強王者啦。平時食咧就肯定蒸多啦，其實咧煎都係好唔錯嘅。你問我上次買嗰嚿豬肉去咗邊咧？嗱，留翻喺度做煎肉餅，簡單配搭呢個馬蹄加落個肉餅度，非常之滋味。我哋依家就開工啦 ，OK？ 嗱，我哋用梅頭肉啊，煎起身會滑啲嘅。嗱，我呢個手剁嘅，你中意用攪拌機都冇問題嘅。6、7粒馬蹄配1斤肉啦，切粒但係唔好太脆喎。咁有呢個蘿蔔乾啦，食起身就香脆啦。按照皮膜上面嘅調料撈好味之後咧，打一打佢。咁樣反都唔跌咧，就撈麵噶啦。然後落埋啲馬蹄撈好啊，蘿蔔乾落多少少油，炒到佢焦香啊。嗱，調味糖啊多少少，賴少少生抽就 OK 啦。嗱，兜勻咗之後就係咁樣噶啦，鹹甜脆。嗱，開始煎肉餅啦。煎嗰陣時候咧，壓佢，唔使咁厚身嘅，又快熟啲。中火先煎到佢兩面金黃色，呢度落翻啲老狗落去，增聲去香。然後中細火焗佢5分鐘，夠鐘啦，攞中火 keep 住煎到呢個狀態。筷子可以輕鬆穿插就熟噶啦。如果你唔中意蘿蔔乾嘅，直接食就 OK 噶啦。拗晒肉汁唔正咩？再加埋啲蘿蔔乾，馬蹄又脆身，蘿蔔乾又脆身，又惹味又好送飯。一定要加埋呢個蘿蔔仁啦。肉餅煎得又香又有汁，加埋馬蹄嘅清甜，蘿蔔乾嘅爽脆香脆，好惹味，送飯一流啊！嗱，聽試下。如果你平時都中意食住家餸啊，記得關注我，記得交功課啊！拜拜。